好靚西洋菜，好靚西洋菜。3蚊有幾多咧？ 3蚊有斤半，係冇所謂。你有冇試過炸呢個啊？有啊。一盒嘢咁掟落一炸，跟住好細塊啊，咁塊，跟住突然間就變好大嘅，都講究有啲咧洗得唔乾淨啊，佢會有沙㗎。淨係要魚同埋白飯，其實都已經夠。呢個係個女中意食嘅，最終埋單咧呢個數，抵食，真抵食。説廣州準備開一條新嘅地鐵線，就係呢個圈啦。其實琴晚我哋都睇過嘅。而家可以睇清楚啲啦。睇得清楚啲嘅，會去到呢個地鐵呢個站名，從來都未聽過呢個地名。呢個係唔知喺邊？可能海珠區嘅咯喎，帝園。呢度就學董係芳。其他都聽過啦。睇依度唔知呢個站，呢度唔知係海珠區定係。可能已經係海珠區嘅。燕江即係燕子江同埋海珠啦，海珠，一個圈咁樣兜一個圈嘅。咁啊，最近我哋屋企28號通常唔知26定28咧，最近我哋屋企火車站咯。火車站係離譜啊！火車站，如果我哋嚟到火車站，跟住再嚟芳村，快咗好多。係啦。方便嘅就係去芳村。以前就係要咁樣落嚟咯。係啦，以前喺去芳村就哇精彩咯。都冇問題啊，係快啲嘅。同埋魚坊石圍塘快啲咯。以前喺魚坊係6號線咁樣歐莊轉噶嘛，而家係都冇咩問題。差唔多啦，差唔多，因為點？畢竟你呢站好密啊。係。呢一度啊，所以就係我哋而家呢個位置密到咩？我哋而家喺呢度。係啊。喺呢度。呢度係最密嘅啦，地鐵係。年到年尾，又或者年中，唔知係26定係28啦嚇，就係呢幾日會開通地鐵嘅咯。通常廣州嘅話，今年年尾同埋明年年中咧，都會有2條好勁嘅線路開通嘅。呢種係大線路啦。係啦，咁啊，即係唔同話以前咧開去嗰啲地鐵站咧，唔係啊。開到去你永遠都唔會去一次嗰啲咧。上一次我有一次去黃埔就係啦，哇！嗰個地鐵站人都冇過啦，即係總之係咩人都冇嘅。呢啲地鐵站咧就會去嘅，即係你係會入到你嘅生活裏邊噶嘛。咁啊，大城市梗係咁噶啦嚇。大城市咧，早幾日我喺呢度啊嚇，我哋喺中山翻嚟嘅時候，咁我哋翻嚟停車啦。呢度有嗰啲活動搞啊，嗶哩嗶哩，跟住咧有啲小朋友喺度跳舞。咁呢度咧，當時啊，我睇到啊，原來平時係好多活動啊，好多唱歌跳舞嗰啲活動嘅。咁咧，我拍低咗，但係我唔播得，因為音樂版權嘅原因啊，好鬼勁啊！嗰啲男仔跳舞扮女仔跳，哎呦，真係唔明唔識理解。我唔係對佢哋有意見嚇，而係我理解唔到啫嚇。就係企喺呢個位置咯，唔好影響人哋老婆講嘅，都啱嘅，係。人哋中意咩？係咁，同埋咧楊濤廣場呢度原來到夜晚黑咧係好熱鬧嘅。因為隔離嗰棟咧叫世紀廣場，一個樓盤嚟嘅。咁到夜晚黑咧，譬如話右邊呢個咧，佢係會好多人飲酒啦，飲到好開心嗰種嘅。朝頭早我會嚟呢度食早餐，咁佢7點唔知7點定7點半開門㗎。我已經見到地下咧都仲有啲啤酒樽啊，或者嘔吐物咁嘅咯。我講緊嘅就係呢個酒吧。睇嚟幾好啊嚇！一段時間啊，廣州啊，嗰啲夜生活係好精彩嘅，尤其喺長堤邊咧，咁好多年輕人咧去嗰度飲到咧係亂七八糟啦，同埋可能唔知佢哋唔識飲啊，有陣時咩原因咧，搞到要因為嗰度隔離有醫院嘅，飲完之後入醫院咁啊，所以咧管制咗一段時間㗎，規定啲娛樂場所咧到2點鐘之後就要熄燈㗎啦，係要開燈㗎啦，咁啊冇得繼續飲咯，會比外國好啲嘅，唔俾飲就唔飲㗎啦嚇，就唔會話喺條街啊、喺條巷啊再飲過。咁啊，及後再過咗好多年啦，又開放翻呢一樣嘢，因為大家都怕死咗。唔知今日咧，夜晚夜生活經濟咧就越嚟越蓬勃啦。包括到咧早幾日我經過呢度嗰個咖啡店，見到又係哇坐滿人㗎喎。好咧，我哋去到一個城市啊，睇下佢有冇活力咧，我哋就要睇幾樣嘢。奶茶店有冇坐人啦？以前咧我去汕頭就係見到嗰條街咧幾多後生仔坐住喺度，仲要
仲要晏晝好似2點幾啊，好似係2點幾3點。我心諗個個都唔使做嘅咩嚇？少少似廣州嗰種感覺啊！嗱，有少少咪就係呢一種感覺咯。咁啊，有後生有老有嫩啦嚇。呢個係呢個唔係賣酒嘅，後邊啊全部都擺滿酒嘅。慢慢都諗唔到呢度會咁熱鬧。其實最初嘅時候，我以為佢會爛尾，即係入嚟係一啲好差嘅商戶嘅，即係嗰啲3個鏡夾埋一齊啊嗰啲咧。但係咧諗唔到喎，除咗冇金鋪以外咧，即係所有比較高端嘅餐廳啊、中高端嘅餐廳都有，高端冇，中端咖啡店啊、各種啊雪糕店啊都有嘅。有港九茶餐廳咁喺度食好唔好啊？可以啊，好多人排隊㗎。係啊，我有一日經過呢度，咁啊好多人排隊，可能嗰日啱開張。佢哋啲衞生搞得好好嘅，唔係淨係我而家見到就咁講嘅。朝頭早有時經過咧，都係一樣會搞衞生啦，會有啲氣球擺喺度啦。呢度附近梗係好啦，非常之好添啊！後邊又有住宅樓，地鐵線又有2條，又近老城區。不過呢度啲屋好貴嘅，啲貴平咯，新嗰啲梗係貴，肯定係咁噶啦嚇。有啲舊啲嘅屋，其實翻新下有味道啲嘅。地段係好緊要。買呢都係買地段，買周邊嘅環境。呢度地段非常之好，就算係呢個廣場都係啊。唔係講話有咩大資本進入啊點樣啊，即係佢嘅地段靚咧，佢啲鋪頭咧，佢夠膽就揾啲唔好咁低端嘅鋪頭入嚟咧，咁佢自然咧就會有生氣咯。好似呢啲咁樣，其實都唔係差㗎，旺咗好多喎，夜晚仲好喎。早幾日咧21號嗰日啊，咁啊停車嘅嗰個停咗電啊，幾陰公。哇！好快處理翻啦，係啊。咁我仲以為呢個便利店準備唔做添，其實唔係咯。邊又有一個新開嘅，後邊就係月陳記咯。我哋又可以試下月陳記，喺上2樓啊。仲有賣飾品嘅添喎，簡稱就係呢間咯。暫時又或者人哋到夜晚好熱鬧咧，就係呢個飲酒嘅，同埋後邊食嗰個歐洲菜啊，地中海菜呢個咯。梗係好勁啦！老婆講緊，以前要喺呢度翻工嘅話就好勁，係啊。因為咧，佢呢個行業咧又可以早退休，退完休咧單位又有錢分嘅，幾好嘅，梗係好啦。唔講呢個話題啦。咁啊，我哋接落嚟咧就會去市場買啲餸，因為咧，如果大家有留意啲影片日子咧，其實我哋今日星期一啦，星期日係冇出去拍攝嘅，因為啱喺中山翻嚟有啲攰，我屋企啲菜咧又食晒啦，咁啊一人買啲菜咯。屋企嗰個雪櫃嗰啲嘢咧都7七八八8八9九啦，去買啲菜啊。以往一樣啊，都係嚟龍津路市場買菜，咪買幾條菜就算㗎啦嚇。今日咧天氣凍啊，呢幾日天氣都凍咗啊，始料不及有少少傷風，不過都係凍親嘅啫。着得夠衫咧就唔咳㗎啦。路上會見到好多路人咧，都係着得密啲啊啲衫，咁但係咧廣州凍嘅天氣咧也就係嗰幾天嘅啫。咁同埋咧而家嘅凍咧係乾凍，就唔同話過完年濕凍，過完年濕凍就好攞命嘅。我買豬肉啦，平啦又買，又可以成功支付得到啊呢個，都講咗幾日㗎啦，唔需要再講啦嚇。試過有一次支付唔到咯，一次咁大把。嘅時間係已經過咗5點鐘㗎啦，但感覺上市場今日人
算太多。天氣凍咧又唔算啦，因為傍晚天氣唔算太凍嘅，到再過多1-2個鐘頭啦就會凍。朝頭早會凍啲嘅，10度都唔夠嘅。而家咧都有17度，其實幾舒服咯。版見到咧，好多觀眾都話近期會翻嚟廣州遊玩。如果對於海外觀眾嚟講咧，其實呢排就真係唔算話太凍嘅啫。即係你如果你哋喺會落雪嘅地方嚟廣州咧，係應付得到。咁至於香港啊或者澳門嘅話，都唔會太辛苦嘅，咁梗係會凍少少㗎啦。凍咩好咧？梗係食下啲打邊爐啊！煲啊嗰啲咁啦，啲凍啊，廣州人啊會再為食啲。又嚟睇下西洋菜價錢，近期就係睇西洋菜價錢嘅好時候。我先頭聽見一個老闆講2蚊半，唔係一包，係一斤，係人民幣2蚊半。嚟到呢個區域又多人咯喎，先頭入嚟嗰度人唔多。好多市民就聚集晒喺度啊，買餸咯。似喺汕尾就係食到呢個花甲王啊，賣40幾蚊一碟，呢度啊28蚊，合理啊。同埋到冬天咧，開始好多橙食啊，屋企仲有啲蔗未食完就唔買住啦。啲橙好平啊，10蚊4斤啊，係10蚊4斤啊。咁而且咧呢啲咧搣皮好方便嘅啫。果嘅話咧，各位觀眾喺海外就應該唔會話食唔到好嘅，分分鐘可能仲平過喺國內都唔出奇。香蕉啊呢啲都係啦，梨啊呢啲買啲梨啊2蚊半煲湯係嘛？係啊，我哋有時會用啲梨嚟煲湯嘅，佢會更甜啲咯。嗰種甜咧唔係你落蜜棗啊，又或者係黃糖啊，能夠冰糖啊，能夠替代到嘅。買啲大隻啲定係點啊？冇所謂嘅，唔好爛係㗎咯，嗬。得兩個皮。冇粗鞋咁樣。香蕉賣4蚊1斤。哇！至於呢邊咧就勁啦，哇！佢係過得到嘅。嗰啲發泡膠箱啊，運菜嚟嗰啲啊。自動行駛嘅輪椅都有啦，唔貴嘅，1000幾百蚊嘅啫，超級繁忙喎！我仲話今日呢度唔繁忙先，幾誇張。仲有菠菜，辣椒葉啊6蚊一斤，又或者西洋菜2蚊㗎，哇超熱鬧喎！呢度啊老細，呢度又係啊，濾水西洋菜2蚊嘅。一個時間大哥，多謝你先，多謝你先3蚊嚇。好靚西洋菜，好靚西洋菜。3蚊有幾多咧？3蚊有斤半，冇所謂嗰啲係1斤半咯。啫嘛，我知道，呢個環境係。呢個阿老細就好爽嘅做嘢啊！嗱咁你同佢講3蚊咁佢稱好俾你，佢又唔會話稱好一袋一紮咁啊！老細3蚊，俾到時3蚊，3蚊。嚟到龍津路買菜啊，真係快嘅。近期未必會芳村處啊整路，又有蓮藕啊，冬天咧食呢啲就好啊。蓮藕仲要台山蓮藕添啊，難得。韭葱3蚊，白咧就要食外省喎，廣東呢啲又冇咁甜啊，1蚊1斤。山東蘿蔔冇辦法㗎，呢種1蚊6一斤，或者我細個唔係好中意食嘅芥菜啦，水東芥菜一定要係特別爽㗎，1蚊8，仲有或者番茄，哇超熱鬧啊！保安叔叔都入嚟呢度買，西洋菜2蚊。你知唔知外國幾錢啊？紐約的觀眾告訴我，冇包裝袋嘅，逐紮賣1蚊4毫半美金一紮，佢同我哋個1斤半差唔多 size 啦，3蚊美國就10蚊人民幣咯，1蚊4毫幾啊嘛，邊度賺錢邊度使啊嘛，鬼知啊係嘛？呢度仲有寧夏菜心5蚊2斤。嚟到呢個時候啲菜心啊好甜㗎，佢唔會嗰啲咧浸到要煮好耐先腍㗎，尤其啲矮腳嘅，越矮腳越腍。5一之前食啦，呢啲啊
唔係話因為平就差㗎。點解識呢啲咧？其實都係嚟得市場多嘅啫。起碼我哋拍市場嘅影片係好多咁，大家都知道，全部都係聽啲菜販學翻嚟嘅啫。從以前咧完全唔識，到依家咧都略懂一二啦嚇。有啲乜嘢功效啊？咩時候食啊？譬如話青瓜咁，因為遲啲食又唔啱噶啦，價錢又貴，2斤4蚊添嘅呢度，又係2蚊1斤。冬瓜賣，難得，呢個係油麥菜啊嘛，好似生菜啊嘛，2蚊半。菜市場就下面啦，我哋出翻嚟外邊咧，呢度就賣肉類居多嘅。好刺激㗎！呢度一定要睇你咁嘅腳底啊！爆膏大河蝦20蚊1斤嘅，哇有鉗嘅喎，10蚊啫喎，爆膏啊！係咯，又到每年最平嘅時候啦。係啊，舊年買過28蚊，我記得，定20係啊，有膏嘅，你睇下睇唔睇到啊？海蝦就一年之中咧，最多好嘢食，價錢又唔貴嘅咧，可能都係呢幾個月啦。第一過農曆新年之前啦，咁過農曆新年之前貴啊嘛，咁又過咗中秋節喎，中秋節秋天啦，好多嘢咧成熟咗啊，咪平咯多咯。但係而家呢個時間咧就最抵食嘅，或者有栗子啦，呢檔年年都會開嘅。不時不食，平時就唔係賣栗子嘅。曾經有一段時間咧，物價飛漲啊！嗰啲薑啊、葱蒜啊，全部都俾人炒到貴晒。依家咧就合理啦。咁同埋咧，國家公布嘅經濟數據顯示咧，反而呢幾個月咧，嗰啲物價指數仲降咗添。買啲薑啊，煮咩食啊？平時煮餸咁嘅啫，拍件薑咁啊，烚菜咁又可以。我哋廣東人咧咁怕寒啊，熱又怕熱，寒又怕寒。我切一嚿咧，拍嗰個煲就烚菜咯。買你而家好多3蚊4咁多。沙葛啊，呢啲粉葛幾錢啊？3蚊半，冇渣。5蚊1斤炒蘋果，你好中意食嘅，尤其係老婆好中意食嘅，不過攞唔到算嘅。咁行完個市場出到嚟咧，個天咧已經黑。如果醒目咧，就可以好似阿姨咁拉架車仔嚟嘅。黑叉燒啊，咁樣嘅咧，紅爐叉燒40蚊1斤。面前呢度咧就叫做華貴橋，西關涌一部分東方威尼斯，係啊。如果就涌，因為其實就係嗰個市場就係嗰條涌嚟啫嘛。跟住24年嗰個呢個控股集團咧，你知唔知讀啊？唔識。出錢，佢話李老闆出錢收翻呢條橋，東方威尼斯。好聽㗎。故仔嘅時候話説早排咧，其實我有一個本地嘅節目主持人，我好中意嘅，叫鍾鴻飛先生啊。咁佢就話佢小時候咧，佢外婆咧就住喺呢度嘅。咁早幾日咧，因為通常我哋揸車都會聽下啲收音機嘅。佢就講啊，佢話咧，佢小時候佢外婆告訴佢，呢度以前咧就係一個好多河道啊、河涌嘅地方嚟㗎，肯定係啊。西關其實以前就係咁嘅。係，你睇地名就可以反映得到嘅。咁喺節目裏邊咧，佢哋都講過啊。佢話佢外婆告訴佢咧，告訴個節目主持人鐘先生咧，佢話
東方威尼斯。咁佢問佢阿婆：你去過威尼斯咩？佢阿婆未去過，喺本書度學翻嚟咁啊，融會貫通咯嚇。嗰啲係次要，重點係確實啦。以前西關咧係真係好多河涌嘅，咁啊慢慢充斥而成。所以咧，譬如話睇個地名，好似老婆所講啊，係荔枝灣涌啊，好多涌啊，龍津啊，都係關於水㗎嚇。逢源啊，左右逢源嗰啲水啊，流下咁樣嚇。咁啊半塘係啊，太多啦。全部都三點水啊嘛。冇錯，好正常啊呢啲。咁同埋咧之前咧有位觀眾咧就其實佢講咗好耐，我都不了了之嘅。就話想睇下以前呢度咧一個地方咁啊。近期其實我少做咗呢件事情好多，因為點解咧？其實我係唔想淨去到門口睇見嗰間屋18號幾靚啊，走先咁。其有好多觀眾已經翻咗，但係咧呢位觀眾咧就講以前咧嗰個地方啊係化工廠嚟嘅，咁啊而家就變咗一個樓盤啊嚇，就喺我而家呢度附近嘅啫。我哋食完飯就會去嘅，其實亦都好近我哋食飯嗰度嘅。我咧就醒目啦，佢話：有陣食完飯會唔會個天好黑咧？咁啊，既然係咁咧，我哋而家就去睇下佢。咁另外咧亦都有一位觀眾啊，佢亦都講話可唔可以再揾翻佢之前曾經喺芳村住過嘅地方？咁我哋計劃聽日去，係啦。講咗好耐，我哋佢都講咗好耐。又去咗。係又去咗中山各種咁。冇錯。下一集就可以睇到嘅。至於觀眾要揾嘅地方咧，佢咧所講叫恩洲北街，大概咩地方咧？我查資料嘅，其實就係面前呢一度啦。咁我有估計過係另外一個地方嘅。喺向群酒家咧，即係半塘路嗰度咧，都有叫恩洲唔知咩橫巷咁嘅。咁但係咧，觀眾就講過啦，佢話以前係化工廠，咁嗰度冇可能會做得到化工廠㗎嚇，好有可能就係面前一棟棟。係啊，觀眾講啊，佢話以前係化工廠，咁所以。唔係，呢度唔係石路機，一出去先石路機啊嘛。係啊，一出去就係石路機，中山八路。咁啊，中山八路就應該係出現咗好耐嘅呢度嘅。咁啊，我嘗試過揾地圖，亦都揾唔到呢個路名，只係揾到大概。咁當然亦都有可能係觀眾講錯啊，但係大概方位佢淨係講出恩洲北呢3個字咯。近邊度？就係呢度啦，就係面前呢度啦。就係面前呢度啦，街係肯定係入邊。係啊，咁嗰度已經唔會係街嚟嘅，呢條恩洲北前邊亦都有呢條恩洲北，2條唔同嘅路嚟嘅。咁而家就變成咁樣樣咯，變咗好多富力嘅樓盤，咁啊車水馬龍啦，又有消防局啦，隔離又有都係樓盤居多嘅呢度。咁啊嚟到而家放工時間就車水馬龍咯。因為呢啲叫路，入邊嗰啲先係街，但係裏邊啲街啊，小區就冇㗎啦嗰條路。因為以前咧廣州啊，即係輕工業比較發達咧，係會有好多廠嘅，即係無論係生產啲輕工業品啦，譬如話鋼瓶廠啊。咩熱水瓶蓋廠啊、乒乓球廠嗰啲就好啲，但係咧有啲咧佢可能會係化工啊、電池啊、咩綠水啊嗰啲廠咧，其實咧嗰啲搬走咗之後咧，都係會作為樓盤嘅。咁我哋係唔知嘅嚇。嗱，我哋屋企樓下以前啊，其實就係都係工業嘅，但係就唔係嗰啲重工業嘅咯，咁啊還好啲。觀眾所講嘅地方係咪就係呢度咧？我認為個機會係好大，因為附近就叫做恩洲㗎啦，周恩來嗰個恩啊，感恩嗰個恩啊，而家又有銀行啦，前邊又係一棟棟樓盤咯，咁都係富力嘅樓盤居多。富力咧當時啊，佢發展咧係會買咗好多呢啲地嘅。啲廠房改造嗰啲地，係啊，入邊嗰啲巷就叫街啊、巷啊、咩里啊咁樣。但係如果你係叫咩街嘅，佢如果全部拆晒啦，基本上就冇嘅。肯定啊，肯定係拆晒。地圖仲睇得到。佢再往前行咧，行少少咧，就係荔枝灣涌。仲有係啦，仲有馬蹄爽。咁如果以前咧，我講以前啦，各位觀眾住嘅時候咧，呢度仲係佢所描述嘅地方嘅話咧。其實我身後邊啲屋咧，應該都仲係咁樣樣嘅，機會好大。今日就變到一棟棟嘅高樓，又或者啲路名呢邊咧一個爛尾樓咯，好多年㗎啦。
好多年㗎啦。呢個爛尾樓嘅刺激啊，橫跨咗整個房地產最輝煌嘅時候，到而家落幕了，佢都仲係咁樣樣咯。咁啊，觀眾要揾嘅地方大體上都揾過啦。我哋去前邊食晚飯，睇下前邊嗰兩間津津，又或者隔離19涌邊度有位坐咯。津津好火爆，冇位坐機會好大。兩間非常之火爆嘅餐廳啊！第一個咧就係呢個啦，津津哦，而家打煲啊，天氣凍，坐喺路邊。咁第二個咧就係前邊19涌啦。到座位啦，就坐喺可能係觀眾講佢以前工作過嘅地方，係咪咧就真係唔知啦嚇。不過機會我覺得係好大，因為按先後推斷咧，如果喺半塘香群飯店旁邊嗰條路仔冇乜可能，機會好細，因為太細啊。呢度咧就夠大，而且按照我先頭所講話，廣州咧嗰段時間咧，佢係會將一啲廠房嘅地變成係住宅地，因為啲廠房要搬走啊嘛，佢機會係好大呢度。中津就係食啲小菜咯，多春魚、禾花魚、馬頭魚，中意啊！食蓮藕煲定係咩好？黃鱔煲幾錢啊？78，爽白鱔哇！嚟過好多次啦，煎魚頭哇，好食喎！魚扣呢啲係我哋廣東人最中意食嘅美食啦。食係一回事啊，我哋喺呢度咧，佢嘅豬大腸啊，炸嘅好好食嘅。菜乾湯啊，咁你蓮藕煲定菜乾湯好啊？都得，菜乾湯啦，菜乾湯係啊，係仲有佢哋有贊助龍船嘅龍舟比賽，佢唔係比賽嚟嘅，佢係遊龍嚟嘅啫。燒鵝68蚊一粒，乳鴿啦嗱可以嘅，32蚊一隻，紅盤蒸雞可以嘅，唔食雞嘅死鴿啊！仲有呢個就係我先頭所講啊嚇，今日應該未必食嘅啦，58蚊一粒。同埋仲有爽魚皮、三絲魚肚羹、雞蓉粟米羹、芫茜魚豆腐魚頭湯，都係好值得一試。咁啊，亦都可以考慮呢個，呢個係幾好嘅。不過今日未必會食。38蚊煲，性價比又高。牛雜煲炆火腩，呢個食過係嘛？都幾好。都係啲煲仔菜居多，或者啫煲啊咁啦，鐵板啦，果汁豬扒，哇，椒鹽田雞、五柳蛋，同埋咧嗱炒呢啲菜咧係要落啲豬油渣先好食嘅。啊，又或者落啲豆豉鯪魚咯，呢度仲好厚道咧，有水果餸。天意係送可樂先。天意送可唔係天意坐戶外咧，因為天氣比較熱，免茶位之外，仲要再送汽水。咁至於水果咧，就無論你坐邊度都送嘅。至於今日免唔免茶位就唔知啦，免都唔出奇。同埋食完之後咧，仲有大包餸。我記得疫情中元宵第一餐好似就係呢度食。首先呢個果汁豬扒嚟嘅，哇！熱辣辣，好靚，仲有3件童年回憶喺度添。你有冇試過炸呢個啊？有啊！一盒嘢咁掟落一炸，跟住好細塊啊咁塊，跟住突然間就變到好大嘅啦。事前知道咩顏色嘅。下邊呢個果汁豬扒，果汁豬扒咧，我認為最好食嘅咧，佢一定係要呢啲頭呢度咧有少少窿，但係又唔好成件窿喎，成件窿叫乾咧就又唔俾錢嘅，咁啊好明顯呢個肯定唔會嘅。但係至於窿唔窿咧，食落先知，同埋唔好咁勁嗰啲醋精味啦嚇。呢就我要求啦，同埋有時候太細件又唔得，太大件咧又全部都係肉，係好矛盾嘅，就已經要等位啦，試下啫。就冇粉又唔得，啲粉多過頭又話唔得，咁佢咧恰到好處。嗰啲肉又唔係話組裝埋一齊嘅，酸味又啱啱好，色水仲幾靚添。比細個食到嗰啲咧鹹味多啲，酸甜味少啲，咁但係都合理嘅嚇。都幾好食。我哋
佢好中意食佢邊都係夠脆。細個個女唔食飯，佢個外公咧就點啲味送俾佢嘅。諗唔到而家變咗個肥妹，不過而家小朋友都係咁嘅，營養好啊！嗱，一定要咁樣點滿啲汁，而且啲汁咧，佢仲要唔係好結，好多芡嗰種嘅，係掛上去嘅，你全部做得到嘅。試下呢個童年回憶，基本上都係咁嘅。仲係細個食到嗰啲味啦，係有少少蝦味嘅，佢叫蝦片，但係應該冇蝦。同埋咧，你如果唔食嘅咧，你含住喺度咧，佢係會吸咗你啲口水嘅。唔知大家有冇食過？仲有件事情咧，就係呢度啊，嗰啲鵝都好好，只不過我哋上一集先食過鵝，其實琴晚仲喺度食緊㗎。咁啊唔要炆鵝，炆鵝咁啊要個豬肺湯，哇！菜乾豬肺湯，豬肺洗得好乾淨下咁喎，係真乾淨啊，唔係講反話。因為隔離嗰度有得賣。係啊，咁佢應該唔係買喺隔離買啩？唔係，直接買嗰啲洗好嗰啲啊。哦，喺龍津路市場係有。乜魚啫人哋？除咗西洋菜湯，西洋菜湯係季節限定嘅，但係咧呢一個咧菜乾湯咧，因為菜乾即係就肯定唔係季節限定啦，一年四季都有嘅。應該海外易見到多啲喎，好濃一啲味。我唔係好中意佢哋有唔講呢度啊，我唔係好中意有啲餐廳咧，佢會落啲魷魚落去，嗰啲味會濃啲。呢度咧就清甜。乾呢樣嘢都好講究，有啲咧洗得唔乾淨啊，佢會有沙㗎。同埋豬肺又要炒過，難洗都唔再講啦，又要炒過。咪家常菜咯，但係估你都唔信，我哋仲點咗個酸菜魚。呢啲咧外省菜咧，人粵菜餐廳食咧，又有一番風味。同埋凍凍地啊嘛。菜乾會甜嘅，點解？因為有蜜棗，應該係嘅，唔會專門煲你嘅。28蚊啊！專門煲你唔係收28㗎啦，但係可以啊，冇問題。好好味。呢個地方好有可能都係觀眾所講，以前係佢工作嘅地方，唔出奇嘅。如果講到菜乾靚啊，可惜上次河源冇買到。我都有啲同學河源嘅，以前讀大學嘅時候佢攞過啲出嚟，仲有一個博羅又係，即係惠州嘅嘢，好靚嗰啲菜乾。而家就少啲啦。個菜乾喺自己屋企都曬得嘅，但係你要有個陽台嘅。先頭咧，我哋買薑嘅時候，你咪講過話煲湯啦，用啲薑冇咁寒嘅，咁啊咪有件薑啦。同埋咧，大皮同唔大皮咧都有講究嘅，但係至於咩講究咧，我講唔出啦。終於揾到啦，俾佢發掘到。呢邊有羅漢果，雖然唔多，都係煲下湯好。都好處同埋咧，仲有南北杏嘅，不過而家唔知去咗邊。你想我哋終於到啦！粵菜入邊都可以，嗱呢一種就係鹽湯啊。首先咧，呢個咧係等咗好耐嘅。唔係等得耐先但係個原因係咩咧？因為佢真係湯嘅。如果佢搣開個袋倒落去咧，就快啦。好明顯唔係。我已經吹咗幾次啦，我哋都理解啊，理解。係你人哋真係仲要幫你揾條魚嚟湯㗎嘛，仲要活魚啊！即係佢係新鮮嘅魚啊！呢種就夾起身係會爛嘅，嗰啲夾起身唔爛噶嘛，有啲係。正。咁中意食酸菜魚。其實我哋就唔係話極喜歡，不過如果係都要食咧，都會嚟翻啲粵菜餐館食嘅。佢唔算太辣喎，咁啊少量辣就肯定有啦，辣都唔係啊！都唔係啊，都幾辣嘅，有一啖喎，食落口邊辣。你新鮮嘅魚就食到有啲魚味啊嘛。料理包嗰啲嘢真係快啊，大佬。即使係嗰啲魚咧係有骨嘅，嗰啲快餐店嗰啲咧就冇骨嘅。早啲唔知點講咧，你冇所謂，我食2嚿嚿㗎啦。我食咗果汁豬扒，我呢個留翻俾個女。佢又好中意食呢啲嘅，係啊，佢食到㗎佢。
留翻啲汁凍可以就係煮麵食嘅。同埋咧，呢啲係冬天，即係我講我哋啊，冬天先喜歡食嘅咯。如果咧怕太辣咧，俾個推薦大家，雖然好食啊嚇，但係酸菜食少啲，因為佢咧我夾俾大家睇啊，呢啲咧菜葉咧佢係會吸到嗰啲辣嘅汁㗎。咁啊，怕辣咧就唔好食，但個魚咧係好好嘅。就算嗱呢啲咧，其實佢唔係太辣嘅啫，辣喺個汁嗰度。咁有啲咧就會標榜話自己嗰啲湯汁都可以飲嘅。咁其實咧落少啲油嘅話，點講咧？佢標榜啲油係好乾淨，但其實咧乾唔乾淨咧食就知嘅。最緊要係有見到有頭啊！佢又要佢好多功夫嘅，又要洗乾淨啲酸菜啊，現湯啊，大佬係好耐嘅。嗱有頭，呢度有頭，呢度有尾。佢已經食咗個頭啦，係咪？嗱起嗰啲骨好多功夫啊！咩有少少油水啊！少少嗰啲蒜頭炸咗嗰啲油灑上去，咁啊特別香。咧反為咧，有時喺嗰啲商場啊，我啊反為唔想食。係啦。因為商場嘅，你除非見到佢有個魚池喺度養住，點會有魚池咧？同埋仲有啲咩咧？商場嗰啲啊，佢為咗俾嗰啲酸菜魚多個數都係食呢度啊，一人份啊，咁咧佢會分咗一份就分咗幾份出去賣咁嘅，咁啊有冇魚頭咧就不知道了。最緊要聽到佢話等得耐，等唔耐啊，千祈唔好制啊！亦都唔會有啲油益味。反而有時咧食呢啲酸菜魚啊，喺啲粵菜仲啱，粵菜師傅整嘅嗰啲，因為起碼保證條魚。咁有啲咧佢又會有個煲熱住佢，或者再俾你揼啲。通常係餐廳做好埋咁爆，我食得少啲啊，2聲咳。因為你有咳咯。係，不過就算唔咳，其實都差唔多飽㗎啦。我可以講係好多份量啊，即係你話淨係要魚同埋白飯，其實都已經夠啦。呢個係個女中意食嘅，最終埋單咧呢個數。抵食，真抵食。咁啊，仲有呢啲都未食晒，超級火爆。今日已經唔算好離譜㗎啦。平時排晒隊喺門口擾攘咁嘅，咁啊我哋又埋單啊，翻屋企換個角度睇下啦，就喺呢度嘅，咁啊好大機會就係觀眾所講嘅地方。咁啊講下具體位置啊，嗱呢度過去咧就鳳園路，咁喺嗰個方向過去咧就過翻去龍津西路嘅。除咗我哋今晚食飯呢度津以外咧，隔離呢個19涌美食都幾火爆，但當然相比之下就梗係差少少啦。入夜你就可以過去嗰度荔枝灣涌行下咯。不過嗰度咧就之前係未有翻新過咁靚嘅，一條臭河涌嚟嘅啫。喺鏡頭正前方呢度行入去咧，一路行即係如果識路嘅話，其實我係嘅，其實裏邊好黑㗎，唔使識路㗎，係行得到過翻去向群飯店，即係仁威廟門口嘅。至於呢一度咧，就係先頭所講龍津西路嗰個方向啦嚇。呢度寫住龍津西路，咁好大機會咧，以前呢度仲係嗰位觀眾所講佢工作嘅地方嘅時候咧，都仲係咁嘅樣嘅，所以應該係冇乜變化過嘅。咁至於呢度行入去嗰啲巷仔咧，其實可以證實得到已經係搶定係全部冇晒，因為咧上邊係變晒啲棟樓盤咯，樹木又夠多嘅喎，而且啲樹木唔似係呢幾年先種。咁啊再行前少少就半溪酒家啦，半溪酒家就肯定係冇乜大變化，個地理位置。即係冇變嘅，有啲葱啊嗰啲。河涌嗰啲，河涌都係復原翻嘅啫，之前都係冚住冚蓋，但係河涌都係河涌嚟嘅。呢度恩洲直街唔係啊，觀眾話要恩洲北啊，呢度恩洲直街啫。恩洲直街入去撞啊！行下唔使撞我，因為我已經撞過㗎啦。咁啊喺度行翻出去啦，冇問題嘅。一路行，我哋可以行翻過去嗰個半溪酒家嗰度啦。
裏邊就係咁樣樣嘅。朝頭早行會好啲嘅。之前好耐之前，大概1年之前曾經入過嚟呢度拍攝過嘅，都揾過冇好多地名都唔見咗啊！即係就係呢一個區域咯。咁啊，所以應該係好似觀眾所講，因為城市改造，所以變化咗啦。咁但係地下咧，嗱呢度恩州節街都保存到嗰啲青磚路咯。仲有呢個攤櫃，即係如果你話會唔會以前都仲係咁咧？佢如果喺附近大嘅，可能應該可能都係變晒咧。嗱呢啲屋咧，以前啊，佢係咁噶。嗱嗰度寫住文昌北路聖業地塊拆遷安置，以前係咁嘅。呢度寫住仲有2個字，我係唔識嘅。咩泥啦？呢度出翻嚟，出唔出到㗎？公仔都係通嘅，就係得翻恩州直街。跟住嚟到呢度，咁啊，其實都已經好熟悉啦。係啊，出到去對面咧就係食瀨粉嗰度咯，靈記瀨粉同埋仁威廟啊。對面就仁威廟。喂，呢度咧就係靈記瀨粉，係啊。上邊就寫住恩州直街，嗰個恩州就剩翻條直街㗎啦嚇，冇㗎啦冇啦靈記瀨粉。德慶里街、眾福園，其實我都入過去嘅嚇，呢度啊入得到去嘅。亦都有間學校咧，應該叫西關外國語學校，喺新近出現㗎啦。埋呢度，呢度變咗賣涼茶，之前賣湛江雞嘅，呢度有條路仔行入去咯。集影片亦都到呢度結束啦，希望滿足到呢位觀眾嘅願望。聽朝瞓醒覺，我哋就去芳村嗰度。另一個觀眾啊，另一位觀眾。而家好少會做呢件事情，因為我都講過㗎啦。因為好多觀眾可以自己翻嚟啦，已經唔需要我再幫佢揾呢一樣嘢。咁睇情況啦。因為有啲真係未必話會可能成個屋企喺晒嗰邊，咁人哋又未必翻到嚟。